距離上次去韓國已經有差唔多1年嘅時間。上機之前醫下個肚先。Lounge 嘅食物素食選項一啲都唔多，所以自製咗一碟叫做營養均衡嘅午餐。今次嚟韓國目的地係釜山，不過來回程都會停一停首爾，當然唔會放過任何一個觀光嘅機會啦。今次逗留首爾嘅時間只有短短24小時，所以真係用盡每一分秒。第一站就係去 Paradise City， 喺 T1C3 就會揾到呢一架免費接駁巴士。咁就因為呢個嘅 Symbol Inferno 而得知呢一間嘅酒店啦。咁佢有呢個嘅賭場啦，又有得 shopping， 亦都有 gym 之啦，有游泳池等等。佢有呢個酒店本身嘅 dining area 啦，呢個沉浸式體驗。呢個就係 Paradise City 裏邊嘅廣場，裏邊有得 shopping， 亦都有得食嘢。喺 Paradise Art Space 裏邊呢，今期就會有一個特別嘅展覽，叫做 Drop Dot， 製造非現實嘅人。展出嘅係 Jade Kim 同埋柏雍姐兩位藝術家嘅作品。呢個就係 Artbox 嘅大螢幕。呢度就係 Paradise City 裏邊嘅 Food Court， 韓式、日式、泰式、意式等等，都有好多選擇。呢個闊坡嘅用餐地區，幾大嘅。呢個係 Food Court 第二邊。咁我哋就落完機之後，呢個呢就係第一餐。咁我呢就叫做呢個嘅冷麵，佢呢個係日式蘇擺啊！我仍然好期待之後喺釜山嘅時候會食到真係韓式嗰啲冷麵。好啦，咁我而家繼續食嘢啦。超有特色嘅一埲牆啊！佢會咧因應啲風吹而佢每一格磚咧係會喐嘅，所以如果大風嗰陣時咧，佢就好似一個波浪咁樣。呢個就係夜晚嘅 Paradise City。我哋而家咧就嚟咗汝矣島。呢個漢江公園呢，亦都係非常之出名，有好多人嚟到汝矣島都一定會嚟嘅一個公園。咁本身我就冇乜特別期望嘅，但係到真係嚟咗之後呢，就會覺得啊，咁我知道點解咁多人會鍾意啦。其實呢個公園呢係好大，咁同埋呢係成個180度都係見到啲唔同嘅大橋啦，就係連接住汝矣島呢度嘅。點解會特登嚟汝矣島呢？就係因為淚之女王嘅拍攝地點就係呢個嘅汝矣島嘅 Mundae，所以今日呢就嚟朝聖啦。汝矣島現代百貨係首爾最大嘅百貨公司，亦即係淚之女王裏邊女王百貨。除咗有好多名牌、潮牌、美食之外，頂樓亦都有呢個綠化地帶同埋文化空間，真係可以 hea 一日。
行完汝矣島就嚟咗弘大。好似咁樣啊，即係有新人。而家咧，我哋就準備食嘢啦，跟住之後嚟到嘅咧，完全係超越我哋想象啊！因為我哋有啲嘢係冇嗌到，但係都無端端有咁，所以咧就好開心啊！而家咁呢個咧就係佢專門為我準備嘅呢個拌飯啦，一個片片白。咁本來咧有生牛肉嘅，咁但係跟住之後我就話我唔食肉，咁佢就話咁我幫你落多啲菜啦。咁所以咧而家咧就有好多菜嘅呢個片片白，真係多。係啊，咁有新奇啦，仲有呢個嘅粉絲，韓國粉絲呢個汁茄。咁呢個咧係完全冇諗過有嘅，跟住之後咧佢就話係個湯係包埋嘅，跟住我問佢係咩嚟啦，佢就話係菜嘅呢個嘅湯，咁所以我同我個 friend 又可以一齊食啊。咁呢啲都係一啲新奇啦，一啲拌菜咁樣，呢個應該係蘿蔔。哇！突然間好開心啊，成件事。잘 먹겠습니다。啊，哦，啊，thank you，感謝。呢個咧就係專門為我而設嘅冰冰盒。我睇佢全部都係菜，但係咧佢嗰個油嗰個真係好香，唔知點樣佢每一個菜都有唔同嘅味咁，但係咧醃完之後咧，全件事係好配合啦。跟住之後每一種菜咧，佢都有一種特別嘅香味，咁變咗成件事係好夾啊！咁仲有呢個嘅拌菜，呢個噴親佢竟然咧係有呢個嘅粉絲汁茄，試下先。我見到有好多芝麻，我應該好香。嗰啲粉絲咧好有勁度啦，即係好煙韌啦。跟住之後咧個麻油味又好香啦，再加埋啲芝麻喺上面，然之後又有啲冬菇啊，同埋有啲菠菜咁樣。所以呢個咧都係好味，呢個係平時喺餐廳度會叫一個汁茄，都係要錢，但係佢呢個係當一個噴餐，當一個係唔需要錢嘅，咁所以好 OK 食。咁喺我哋仲係食緊嘅途中咧，鋪頭已經好貼心咁樣俾甜品咧，呢個係米通咧，有一個好涼嘅茶，凍冰冰，好靚啊個色。我哋由最多年輕人嘅弘大跳入另一個歷史文化嘅維度。首爾有好幾個宮殿，多數人都會鍾意去景福宮，但係我最鍾意嘅反而係景福宮附近嘅雲峴宮。雖然雲峴宮唔係真正嘅宮殿，而係興宣大院君嘅師弟，但係經過高宗多次嘅擴建，又係因為國王生父所居，所以呢就被稱為雲峴宮啦。雲峴宮現存嘅有魯安堂、魯樂堂同埋二魯堂，都係典型嘅韓國雅房建築，向外翹起嘅屋檐等等，都呈現出韓國建築嘅細緻同埋樸實優雅。呢道門係可以用手掂到嘅高度，所以行過嘅時候要小心啲。之前為咗方便皇帝來往皇宮同埋雲峴宮，
仲特別建造咗俾大院君進入宮殿專用嘅宮勤門，同埋高宗出入時專用嘅敬勤門。但係而家呢，就得返地基。行完雲峴宮就當然要去我最鍾意嘅人字洞啦。今次就因為旅程嘅關係，所以呢，就將我最鍾意嘅食物帶返嚟香港。銅像加映我最鍾意嘅韓式冷麵，仲有呢個炸到脆卜卜嘅素菜餃子。多謝你睇完呢條片，希望你鍾意今次我嘅行程分享。臨走之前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呢條片，仲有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同埋 IG 素人教主嘅頻道，撳埋側邊嘅鐘仔，咁我有新片嘅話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喇。